唔係嚟到禮拜四，今日咧其實小弟咧就搶先收到呢個 Action 4嘅 remote， 哇幾經辛苦先攞到呢個 Action 4嘅 remote control。其實而家應該呢個地球上面好少人收到呢個 Action 4嘅 remote control， 所以今日咧小弟就自編自導自演啦，咁樣就自己 set up 咗啲燈光啊，咁樣咧就去。我都未開，其實呢隻啱啱收到嘅啫，所以咧其實小弟會搶先咧去分享呢一個嘅 Action 4嘅 remote。咁我呢一條片咧亦都會我會錄一個英文嘅 version 啦。咁其實我會配翻音咁樣，咁就可以令到咧外國嘅人都可以聽到小弟嘅開箱評測啦。咁我事不宜遲，咁我就轉個鏡頭去呢部A7R2 嗰度去同大家分享啦。再見，拜拜。我哋又嚟到呢個拍攝嘅現場啦。其實小弟咧呢個係第3剔嚟噶啦。頭先第1剔對焦唔到，第2剔個 Action 4唔知點解 hang 咗機，我用咗咁耐都未試過 hang 機嘅。自己一個人拍片真係好難，所以 Edwin 哥犀利，Edwin 哥自己一條友乜鬼都搞晒。OK， 我哋再接再厲，做人就係咁樣。我哋而家咧就收到呢個 DJI 嘅 Action 4嘅 Remote Control 啦。咁大家可以睇到 GPS Bluetooth Remote Control 啦。咁咧其實呢個包裝都係咁啦，一貫 DJI 嘅包裝嘅作風。我睇下先，係啦，我打開，因為已經第3次打開呢個盒啦。好，咁裡面咧就有個 remote 啦。咁裏面咧就有個說明書嘅說明書啊，喺度啦。咁咧個說明書咧就唔使睇啦。咁其實好普通嘅就個說明書，就係解釋俾你聽，要去打開呢個 app， 要呢個 QR code， 跟住插電，跟住開咁 pairing， 其實好簡單嘅就個 pairing 嘅。咁咧我哋再試下開咗機咯，開咗 Action 4先，係啦，開咗啦。咁我哋再開呢一個 remote， 撳佢2下，撳佢2秒。睇下 pairing 到未先？係啦 ，GPS Bluetooth Remote Control 已經 pairing 咗啦。咁咧，其實呢一個 Remote Control 啦，其實而家去到第3次拍啦。咁我再講翻啦。其實呢個 Remote Control 咧，其實我自己去睇咧，其實呢個做工係做得都幾唔錯嘅。咁所以點解而家好多人都追緊呢個貨出咧？我相信呢個做工上面係有啲困難嘅。因為其實我解釋少少技術上面嘅困難啦。其實佢呢一個嘅係硬膠砌完成組嘢，上晒螺絲，再攞去咧一個注塑機嘅裏面，咁佢再 overmold 一個橡膠上去，咁就令到佢咧可以一個比較高嘅防水嘅級別，係啦。咁同埋咧，其實佢呢個做工嗱，你睇下呢個。電話繩位咧，其實佢係硬膠嚟嘅，咁但係咧佢呢一個咧，你咪落去咧係有啲軟嘅，所以其實佢係做咗類似 GoPro 嘅嗰一個做法，就係做好晒成隻嘢，再 overmold 一個橡膠上去，咁就可以達到一個好高級別嘅防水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嘅掩仔啦，咁其實我相信佢呢一個 Type C 窿咧。其實已經係防水㗎啦。咁其實佢呢一個我相信就嚇，因為其實如果我要 as 一個 designer 去做呢件事嘅話咧，我呢個其實攞嚟防沙石嘅，就我相信唔係攞嚟防水嘅。我相信佢本身已經防水㗎啦。咁同埋喺呢個 user interface 上面咧，我覺得其實做得幾好嘅。佢左邊呢粒掣啦，佢就係有少少 chamfer 咗，一個 chamfer 我唔知道。中文好似叫倒角啊，咁佢就做咗一個 chamfer 啦，咁呢邊咧佢做咗 fillet，咁就係一個圓啦，同埋一個有起角嘅。佢仲唔夠喎，佢呢度咧再加多個壓位，等你咧喺一個漆黑啊或者冇睇到個 remote 嘅時候，你都分辨到呢一粒咧其實原來係一個 recording 嘅 button 嚟嘅，呢一個咧係開機同埋轉 mode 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嘅 remote control 佢都自帶埋 GPS 啦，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呢個 G 字咧係咁喺度 search 緊，因為佢就我而家室內拍嘢啦，所以其實就佢唔會揾到 GPS 嘅。咁同埋我有一樣嘢，我覺得佢非常之好咧做得，佢做得非常之好就係咩咧？佢呢個 QS 呢個掣咧，你可以咧 set 好多你自己中意嘅 mode， 譬如我呢個 4K 120P， 我再撳佢，咁你就係 C1 啦，就係 4K 120P， 跟住再撳 C1、C2， 咁我就可以揀到呢個 4K 24P 啦。
C1, C2, 咁你就可以揀 C3, C4, Photo, Video, 係啦 Slow Motion, Time Lapse, Hyperlapse. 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 remote 上面咧去做到好多唔同嘅 mode 嘅設定。咁其實呢一個其實之前 GoPro 係做唔到嘅，同埋佢呢度就算我冇睇住隻 cam 啦，譬如我嗰個 camera 係擺咗喺車出面嘅或者飛機出面嘅，其實咧佢都可以喺呢一度咧喺個 remote 裏面咧就見到佢 4K 24P 有個Rocksteady。再揀啦，咁其實佢而家係去到C4呢個，佢有 2.7K 30P Rocksteady 咁樣，咁我就好容易去做到呢一件事啦。譬如我而家再撳錄影啦，係啦，咁佢呢一邊咧就自然錄咗影啦，係啦。同埋咧，佢喺個 user interface 上面，我覺得做得幾唔錯嘅。佢會話俾你聽咧，其實你 pairing 咗 remote 未？其實佢呢一度咧有個少少嘅 icon 咧，話俾你聽，你已經 pairing 咗個 remote 啦。咁同埋你而家用緊 C4 啦 ，Customer 4啦，2.4K、2.7K、30P Rocksteady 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隻嘢喺成件事就撳翻暫停先，係啦，喺成個嘅做工啦，同埋喺成個嘅設計上面係做得幾唔錯嘅，同埋佢裡面而家加埋 GPS 咧，就令到其實佢呢個Action Cam 裏面咧就唔需要加一個 GPS 嘅 module 嘅成本啦。其實老實講GPS。就算我以前 GoPro 裏面有埋 GPS 啦，其實我都冇乜用過佢裏面嗰個 GPS 嘅 function 嘅。咁我相信玩極限運動嘅人，佢想記得自己喺邊一度拍嘢，邊一度開始行山，所以 that's why 呢一隻嘢咧個定位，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我再講下啦，呢個其實佢裏面嘅成個 design 啦，同埋佢戴落去，我試下戴落去嗰個手感啦。有一樣要讚一讚嘅，其實就係佢呢一個嘅魔術貼咧，佢仲用咗一隻比較優質同埋比較貴少少嘅魔術貼。其實我講少少，其實佢呢個點樣做上去啦？其實呢個魔術貼咧係唔會勾到啲衫嘅。平時啲魔術貼咧，普通嗰隻咧就會勾到啲衫嘅。咁呢一隻你摸落去咧，佢係唔會勾到一般嘅衫，我哋冇一件衫，唔會勾到普通嘅毛嗰啲 T-shirt 啊。但係平時咧，如果你舊式嗰隻咧，比較平嘅嗰隻魔術貼咧就會勾到啦。咁佢呢隻改良版，譬如呢啲絨毛啦，佢就好容易勾到。但係如果咧唔係呢一隻嘅質地咧，就勾唔到嘅。係啦，試下戴下呢一個錶帶，其實佢睇下佢有咩咁特別先。係啦，睇下先。係啦 ，OK， 其實都真係做得幾唔錯。其實佢呢一個咧，佢係double 嘅防跌呢個嘢，其實佢首先圈咗下啦，佢驚你玩極限運動嘅時候咧會甩，再加多下。咁呢個 double 嘅 tab 咧，其實係好難會甩㗎啦，其實係啦。咁其實你就好穩陣咁樣，譬如我呢度撳啦 C1, C2, C3 係啦。咁譬如我而家呢個 camera 你可以睇到啦，其實我撳 recording 係啦，佢就已經錄影緊啦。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睇呢一個 remote 咧，佢賣500零蚊咧，其實係我覺得係 make sense 嘅，同埋係值得俾呢個錢嘅。裡面有 GPS 啦，亦都佢嘅做工係做得相當嘅唔錯啦。其實我幾中意呢隻嘢嘅，其實同埋個 mon 仔啦。同埋佢會見到你張卡可以錄到幾耐，佢3個鐘頭08分鐘，同埋顯示埋你個 Action Cam 裏面有幾多電。咁其實我覺得佢要做嘅已經做晒。咁同埋呢一條帶我唔知點掹出嚟啦，我費事而家掹爛佢。我相信應該係可以再換條帶或者 whatever 嘅，因為佢呢度仲有一條帶俾我，我暫時未知佢嗰個實質嘅用途係咩，可能其實係俾少少力就可以做到呢一下噶啦。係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唔好搞呢個住啦。咁我一陣間咧，再會用呢一個講一講點解我會買呢個 remote 先啦。因為其實如果大家有睇我嘅影片啦，都會知道其實我嘅出場咧，咁樣出場嘅，揈住個 cam。咁我以前咧係一個呢個 GoPro 嘅時候咧，其實我有個 remote 嘅，咁我就一撳就揈住嚟去撳嗰個掣啦，咁但係我之前就好唔慣，就撳咗先揈咧，咁就好唔自然嘅。咁我而家呢個就可以一路撳一路揈，咁就好自然啦。咁我一陣間咧，亦都會用呢一個 cam 咧嚟拍一個最後嘅結尾，去俾大家睇嘅。好，再見，拜拜。咁其實頭先呢一下咧，其實就係
小弟用呢一個 remote 咧喺 wow 緊嘅時候咧去撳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原唱嚟嘅。咁其實我覺得呢個 remote control 真係幾唔錯嘅，即係可以左手撳嘅 remote 啦。咁我呢個就繼續攞住個自拍棍，攞住個 Action 4喺度拍啦。咁不過咧，我想講，我頭先咧發現咗一個巧妙嘅嘢，就係原來呢一個 Action 4同埋呢一個 DJI 嘅咪咧，原來呢一個嘅佢裡面有一粒叫做 Link 嘅 button 咧，原來係可以 remote 到佢 recording 嘅。不過算啦 ，DJI 做得非常之好嘅呢一下係。只不過可能我唔知啫，係啦。咁其實唔緊要啦，我都買咗呢個 remote control 啦。咁呢個 remote control 有個好嘅就係佢可以睇到唔同嘅參數啦，睇到嗰個 battery 啦，有 GPS 啦，咁同埋個 mon 仔同埋防水啦。咁即係譬如我去做極限運動嘅時候，其實佢都可以同我一齊去游水啊，去攀山涉石啊，咁都可以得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攀山涉石啦，唔知係咪涉石啦，唔知。咁但係咧呢一個 remote 呢個咪咧就唔得啦，個咪係做翻咪嘅嘢啦。咁不過 DJI 呢樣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而我係偶然遇上的驚喜嚟。我先咦點解我唔小心揩到個掣？咦發現點解可以暫停嘅 ？OK， 咁所以我呢一條片咧。同埋，如果你哋咧有啲乜嘢想小弟開箱咧，其實就可以喺個留言度話俾我聽，同埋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小弟嘅影片。咁我相信呢一條嘅開箱片咧都係全香港第一條，因為其實我呢個貨係好難先攞到翻嚟嘅。我嗌過香港嘅代理，佢都幫我唔到，因為佢都未有貨。咁但係小弟係有啲渠道係攞到啲貨翻嚟嘅。拜拜，我撳呢個掣去 stop recording 啦，拜拜。